各位英才學子，考完試之後，我哋而家一齊睇下起咗2個月嘅 Minecraft HKB 工程進度如何呢？呢個就係學校 B 座大堂嘅正門啦。咁上面學校嘅牌匾，我就用 banner 去砌咗學校嘅英文名出嚟。咁入咗去大堂之後呢，右手邊呢就係我想用 Ender Dragon 嘅頭呢去砌呢個鋼琴啦。咁呢個 reception 呢張台上面嗰部電腦呢係用嚟俾啲老師每朝早翻工打卡嘅。左邊呢個架呢係獎座展示櫃嚟嘅。咁跑到嚟大堂左手邊呢有2部 lift 嘅，然後呢中間就係 B 梯啦。B 梯呢就大概咁嘅結構啦。咁 B 梯通道呢係挨住隔離嘅游泳館嘅廁所同埋 reception 範圍。然後呢個就係總務處啦，再行入啲呢就係總務處入辦公室嗰個通道，然後雨天操場呢就大概咁嘅結構。咁我哋重點講下學校操場部分。而家呢係以俯視角度去睇學校嘅操場啦。咁學校操場係由2個羽毛球場同1個籃球場構成。操場啲地線呢就1比1還原出嚟噶啦。咁呢行近啲呢個黑色金屬籃球架嚟嘅，咁入邊嘅籃網係用蜘蛛網，對面都係咁樣噶啦。咁罰球區上面嘅南瓜呢，我哋當佢係籃球先。學校操場中場嗰個圈入邊呢係校徽嚟嘅，不過呢，我夾硬呢就將啲英文字母砌咗上去，變咗 HK 下邊個 P 咁樣樣，盡咗力噶啦已經。個 P 呢硬係望落去呢唔順眼嘅，希望大家提一啲意見。操場靠游泳館嗰個牆上面嘅呢個金屬框架呢，係用嚟俾學校擺 banner 上去嘅。沿住呢條路行去 D 座呢，就係我哋嘅小賣部啦，叫雅樂園嘅。係啦，小賣部係有名嘅，同學們。咁行入啲呢，就有用餐區啊、廚房啊，同埋小學音樂室。隔離呢個 S 型通道呢，係通往地庫停車場嘅車道嚟嘅。咁今日就睇到咁多啦，可以 comment 下一啲修改意見嘅，我唔介意。